唉，嗱，而家又開始艱辛嘅旅程啦，喺最尾一段啦，應該都未必係。哇，等陣先。上 Victoria 仲有得嚟單身喎。哎呀，慘啊，真係。落好容易嘅啫嘛。落就前面坐，我抽前面啦。啊，落咗嚟。你仲拍緊啊？係啊，拍呢一段嘢落去咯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幾斜？嗱，我已經抽邊啊？抽呢度啊？唔係，呢度啊？抽呢度。嗱，一二三。唔得喎，太中間咯喎。係中間啦。係唔怕，我抽得起嘅。你打橫我打橫。我打橫啊。一、二、三。即刻唔得，打橫唔係好得，打棟啦，打棟直碌落去啊！黐線嘅電腦咧，俾你兩部啊！你要低啲嘢托運都得啦，咁我完全冇出過力喎。都冇咩嘢。哎呦，係隻狗啊！我覺得自己行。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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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唔得喎，後邊呢度有得抽就好啦。冇啊嘛。呢度得唔得？驚會麻嘅喎。一、二、三。我後面都成個碌埋落去，我唔知點算好喎。我應該抽個篋先，我唔會抽你先。賤人，爸爸你係。緊人。你冇碌親我腳趾添啊！真係命都冇啊！係啦。後邊跳緊噼啪舞啦，其實。嗰邊啊！好啦，我又拍你啦，行啦。哇！小心啊！你低啲㗎！係啊，我哋就係唔差先唔七歐啊，區啊嗬。聽日最高先要七啫嘛。咁樣你已經壓咗成個環㗎喎。點啊？打橫我要打橫。我都想嚇死我！你睇我係知我樣幾驚。你睇下，仲要阻住咗人哋落去啊！你睇下霸住咗成條環，你見唔見到啱啱好？你睇下佢個篋幾衰格！唉，唔錄啦。